哋喺樓下轉一個啦，然後再上去樓上。睇見嗰人流都幾旺啦。我以前咧喺葵涌路工作嘅時候咧，我久唔久都會嚟下嘅。嗰時我覺得呢度好擠擁，好多人嘅。咁如果佢咁我唔希望去葵涌廣場咧，會係一個靜晒嘅場啦。咁而家我睇下呢度都人流都頗多喎。呢度。We find the way。全部都係啲人，幾擠擁，都唔算係一個小場喎。天娜要加好多餸㗎，你同佢加多啲啊！咁你如果你咁樣嘅話咧，自7月11日，成全線分店冇門檻8蚊折，全場購物冇門檻8蚊折。好多人啦，都好長旺啊！你知係咪有真係咁差喎，呢度望下呢度都好多人，呢度就靜啲。係啊，係啊，呢度都幾旺場啦。好嘅咯。呢邊食嘅嘢，啲人話食嗰度靜晒嘅，食得好旺喎。我點樣上睇下？反而呢啲嘅啫。呢度好多啲飛嘅。人頭湧湧，我鏡頭都影唔到啊！嗰度啊，嗰啲花生嗰啲啊，我哋行咗個圈差唔多，都覺得呢度都 OK 啊。嗰度賣生果，嗰度賣生果嗰啲，嗰度要賣生果，唔好理啊！我哋上樓上睇下啦。係啊，呢度有好多啲機啊嗰啲啊。哦，呢邊就有啲吉鋪，但係都唔係個情況，都唔係差得咁緊要。呢度反而呢啲偏僻啲嘅等級㗎啦。係啦，喺呢度啫，都唔係咁深，都唔係。哦，就影啊影呢啲地方，係咯。呢度好入㗎啦，呢啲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好啦，出翻去啦，我哋出翻去啦。OK 啦，都唔係咁差啫。嗰度唔好去咯。有啲機，對消費嗰邊靜啲，反而呢邊唔係好靜。頭先我哋去行嗰度咧就叫消費站，呢度有個鋪，其他啲都好旺啊，呢度啊。呢
呢邊食嘅黃記。啊，呢度係咯，呢度食嘅好多人喎，公仔機。呢度咯，短頭髮，都冇爭呢度嘅公仔機，啲夾公仔嗰啲，啊，夾公仔係咯，兩邊係隻公仔喎，兩邊都係喎呢度，啊，兩邊都係夾公仔啊！呢個精品店呢度，首飾店。咁係好多呢啲，但係都個整體個場都係好旺嘅。啊，整體個場都好旺嘅。啊，呢度咧就寵物嘅，賣寵物嘅公仔機先啊。啊，呢度係寵物啊，呢度好多寵物用品。係嘅，整車正。呢度咧就係有個旺鋪，咁然後咧呢啲剪頭髮，呢啲剪頭髮，呢度咧都仲係嗰啲地產，呢度有賣嗰啲寵物嘅，呢度大家樂，呢度係寵物店。嗰啲湯圓，呢度有 CD 鋪啊，遊戲 CD，咁係啊，呢度啊比較係多啲機，嗰啲機多少少啦。啲衫都好平，啲衫呢度有啲衫好平，有啲係40零蚊一件嘅。咁都唔會咁貴。唔使小食。啲書局啊，同埋食嘢啊，好多人喎。啊！我哋過去嗰度睇下，呢度啲書局嚟嘅呢度，書局嘅公仔，啊呢度食嘢，好多人食嘢嘅地方，係呢隻拉麵，餃子拉麵店。係啊，係啊，咁澳口嗰啲又好啲咯。啊，比較靜咗少少。